咁之前有講過啦，娛樂圈咧其實係最能夠集中到政商同埋大眾目光所在嘅地方，所以佢哋亦係一個簡直係照妖鏡，能夠最體現到其實而家潛意識嘅方向，咁亦好容易睇得出正邪嘅對立面嘅。咁當然呢個就係要你有即係有發現咦奇怪喎，或者係一啲點解有啲嘢咁 tricky 嘅，咁樣個時候你先會留意到嘅。即係但係人腦係可以分析嘅，唔需要一定要修行者先可以做得到嘅。咁然後咧就係其實娛樂圈有啲正邪，咁大家知道啦，正其實就唔一定係要有信仰噶嘛，但係邪咧就一定係拜，即係用唔好嘅心態拜佛牌、養古曼童或者係蝴蝶牌之類嘅嘢啦。咁大家如果再詳細啲知咧，可以睇翻一條魚嘅揭秘裏邊咧，有2集都係講到咧相關嘅事嘅。咁我哋今日就開始講下台灣究竟邊啲女星其實喺正人眼中裏邊係相當唔錯咧。Top 9咧就係張懸。張懸其實係一位唱作歌手啦，咁佢自己嘅個人風格其實好強烈嘅。咁除咗佢嘅音樂啦，咁其實通常都係咁樣噶啦。音樂有強烈嘅個人風格咧，通常嘅人咧都有自己嘅走向嘅，即係話佢哋通常係自主意識咧係比較強嘅一個女性嚟嘅。喺新時代嚟講，呢種女性唔算多，但係佢哋可以講係走喺比較前邊嘅位置，想令女性係脫離更加舊有嗰種傳統咯。咁大家如果有睇香港嗰邊嘅排行，就會發覺，咦，好似台灣同香港嗰邊差好遠喎，唔止男女嘅差距大，原來連女人之間嘅差距都可以好大㗎。冇錯，其實可以睇到啦。首先就係張懸佢自己可能係一個比較唔算係好 active 喺娛樂圈，咁所以某程度嚟講，佢雖然係有自己嘅風格，但係佢如果以實力嚟講係屬於一張 R 卡啦。咁係咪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你涉足嘅範圍越多咧，其實你越容易有機會一張勁高嘅卡啦。咁佢公關值係圈子級嚟嘅，咁香港嗰邊係城市級起跳，咁台灣呢邊就係圈子級啦。最影響到其實大家應該睇得出嘅就係御主潛質同埋契劍英靈嘅潛質，因為香港嗰邊基本上全部都係有2星嘅最少都，但係台灣呢邊咧其實都有一紮係0星嘅，咁可以睇得出前世其實影響到你可以達到公分值個指數係好大啦。咁契劍英靈潛質其實就睇得出佢係由最低嗰個 range 開始睇嘅，就係由星星開始計起啦。咁樣合作緣分就係0嘅，咁所以咧真係前世影響好大，同埋大家都知道點解其實仙家係真係罕有，係咁啱娛樂圈咧某程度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戰場，咁所以咧某啲人先會特別多嘅啫。Top 8係張惠妹啦，咁我覺得其實對大家嚟講會覺得唔太意外嘅，畢竟佢喺音樂個造詣有目共睹啦，再加上其實佢係一個好專注於音樂、熱愛音樂同埋一個比較感性嘅人，咁所以專注嘅人基本上就係 so far 都 OK 嘅。大家睇得到啦，張惠妹佢嘅實力就如同一張 SSR 卡啦，咁佢嘅公分值都係圈子級，同張懸冇乜差別啦。御主潛質同埋契劍英靈潛質其實都冇分別嘅，咁所以可以睇得出呢幾樣嘢其實係最影響到個公分值可以達標嘅指數咯。咁大家就問啦，咦，咁御主潛質點解有啲人有，有啲人冇咧？咁其實就一條魚嘅揭秘。第2集就講得好清楚，同你前世做過啲咩啦，你嘅情緣究竟係咩人啦，有關係咯。Top 7係陶晶瑩，其實台灣人都好清楚㗎啦，佢係一個主持有一定功力啦，再加上唱功都有一定實力啦嘅一位女性嚟嘅。我覺得佢都係一個算係好重視自身修養同説話難度嘅一位女性。陶晶瑩其實都冇差別嘅，咁佢實力嚟講屬於一張 R 卡啦。咁樣咧，佢嘅公值係圈子級，御主潛質啊、契劍英靈啊、合作緣分啊，其實都同前面嗰2位冇乜差別嘅。其實呢一個先係真正嘅常態咯。佢嘅有契劍英靈潛質，其實已經絕大部分人咧係連契劍英靈潛質咧都係冇嘅，係啦。所以呢樣嘢先係正常，之前嗰啲咧其實唔太正常嘅。Top 6咧就係王祖賢，相信大家對佢嘅呢個名咧真係一啲都唔陌生。中港台嗰啲人有邊個唔知佢？嗰個年代嘅美女真係
勁咯，夠膽企喺你間隔離嘅，我估計都冇幾個，王祖賢就係其中一個。王祖賢嘅實力咧就係 S 卡嘅，咁其實都真心嘅。好呢個雖然佢已經食影好多年啦，咁但係其實佢之前演嗰啲咧截圖啊都堪稱經典啊！大家都記得聶小倩啦，簡直係我覺得真係冇乜人可以取代到嗰種，因為其實呢幾年都冇乜人係走到好似王祖賢嗰種好有獨特自己嘅美感啊，係啦。咁高分值御主前真其實同之前嗰啲人冇乜差別嘅，唯一就係契劍英靈前真咧就終於咧由升級咧變到咧 A 至 F 級啦，係啦，咁就變咗佢可以契劍英靈嘅前真有 C 啦，即家你都見到有唔同啦，咁合作緣分咧就係有 E 啦，咁其實呢個走勢相對嚟講會好啲嘅，不過因為佢係一個比較求安穩啲嘅人，唔會咁進取，咁所以其實佢呢個公分值我哋都可以理解嘅。Top 5係嚴奕格，咁我相信大家對呢個排行會有啲意外嘅。不過對於一啲理解當中因故人就可能覺得都唔奇怪啊，就咁嘅緣故啦。咁嚴奕格佢喺呢個時刻佢嘅實力大概係 N 卡啦。公分值就係圈子卡與前質都係無星啦，咁契劍英靈前質就有 E 嘅，咁即家有啲唔同。其實可以講咧，係啦，其實你哋都會發現啊，其實槍咧唔算多嘅。咁合作緣分有 C 啦，你問我呢一個狀態多唔多咧？唔少，但係咧好多咧都被掹走咗咧嗰個合作緣分㗎啦。咁即係曾經有，因為有啲緣故冇咗啦。咁呢個冇咗係由仙家決定嘅。咁 Top 4咧就係蔡健雅啦。咁蔡健雅係一個唱作歌手啦，而且都真係好中意音樂，同埋其實佢都係對於自己能做嘅嘢都會盡力以赴嘅。咁其實我都幾欣賞佢，因為蔡健雅啲我都曾經聽過佢 live，我覺得好聽嘅。咁以蔡健雅嘅實力咧，佢就係一張 SS 卡啦。咁公分值咧，而家開始咧就係城市級啦。咁御主前真係2星啦，即係話由蔡健雅開始咧，其實咧絕大部分咧都係開始公分值一定超過城市級啦。第二咧就係御主前質咧，好大機會都係有升嘅。咁契劍英靈前質咧就係 C， 咁合作緣分就係 I。呢一個算係我會覺得係新時代走咗上去嗰啲女性比較容易達到嘅指標啦。咁當然都唔多嘅，但係你問我有幾多位咧？都有2位數字嘅。仙家緣分係難結嘅，我都要先至聲明。Top 3咧就係林青霞，咁林青霞都同王祖賢一樣啦，都係嗰個年代女神級嘅代表嚟嘅，即係話佢哋啲經典到後期其實好難有人取代，或者就算拍得再靚，佢哋因為太有獨特，所以反而係更加難磨滅咯。我覺得。咁林青霞咧，佢嘅實力就係 SS 啦，公分值咧已經世界級啦，即係香港就1位女性有世界級，咁台灣大家知道就唔止1位啦。咁御前前質咧都係2星啦，契劍英靈前質咧就係 N 卡，咁哇呢一個比較少有嘅直界嚇。咁合作緣分係多嘅，咁睇得出都係一個相當唔錯嘅，即係佢自己嘅手牌都相當唔錯。咁大家可能就覺得咁其他咧有得必有失嘅呢個世界，即係走得正道，都講正邪對立，你知啦。Top 2咧就係陳綺貞，陳綺貞都係唱作歌手，反而係台灣其實唱作歌手好似多少少上到去嗰啲咁樣咧。陳綺貞佢嘅音樂咧都有自己嘅風格啦，咁我覺得佢個人都係屬於好即係好尊重自己嘅愛好同埋想法嘅。咁當然啦，好多嘢都係會隨住時間話俾佢聽，你所有經歷都係一種成長，而係所有嘢都會轉化成為你嘅一個演繹咯。因為藝術人就係咁樣噶啦。咁陳綺貞咧，佢嘅實力就係 SS 卡啦，公分值都一定係世界級噶啦。咁御主前質都係2星，契劍英靈前質都係 N 卡嚟嘅。咁合作緣分係有 boy 啦。咁其實大家都可以睇得到咧，去到比較前面同埋有世界級嘅公分咧，你都見到基本上就係跳出咗 A 至 F 嗰個 range 啦，嗰個啲英靈前質一定係走到 N 噶啦。所以我先講。睇得越多，你就會知道仙家嘅 system 㗎。Top 1咧就係桂綸鎂啦，咁我覺得佢幾型嘅某程度嚟講，同埋一個好專注於
即係做一個演員啊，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唔錯嘅發展，因為我覺得桂綸鎂佢本身嘅樣有少少電影感好獨特，並唔係話好賣弄一種好獨特嘅氣質或者係人格嘅感覺咯，係可以走到多面向多啲。咁桂綸鎂咧係自己嘅實力如同咗 S-Star 卡啦，咁公關值咧就係世界級，預展前質咧就係2星，咁近依年前質咧 S 卡，仲要係比較罕有嘅職界，咁樣合作緣分咧就係 C。其實你話槍咧罕唔罕有咧，其實咧係啦，對比其他職界係啦，咁當然有其他職界更加罕有嘅，呢個係有嘅。咁全部睇晒你就會發覺職界真係有分強弱嘅，但係我唔會話俾你聽邊啲職界係邊啲前世啦。循例啦，溫題，如果新人仔自己想查究竟呢啲排行咧，或者自己嘅仙緣咧，其實唔係唔得嘅。咁當然啦，你查仙緣嗰陣，你要聽翻究竟係來自咩即係咩維度嘅聲音啦。如果佢通常同你講啊，仙間係咩神嘅隔離嗰個侍奉者咧，就可以拜拜噶啦，係啦。咁樣咧，然後咧就係你哋喺查呢啲嘅情況下咧，必須要留意自己嘅保護性啦。特別係查女性嗰陣，要落嘅保護性係要多好多嘅。咁今日大概係咁多，跟住先公佈台灣嘅男性排行啦。好，拜拜。